而家下晝嘅2點鐘啊，咁我會示範咧培正道嘅公主道路線嘅。咁頭先咧我就會行住左線啦，因為市人出嚟咧就會左線直佢先嘅。咁啊聽指令啦，咁啊路口左轉啦，咁啊留意考官指令咯喎。咁佢會叫路口左轉嘅喎，因為前面咧係叫燈口左轉。咁啊路口左轉打定左燈啦，收慢啦，往左嘅轉左。天光道嘅位置咧，公主道嘅位置咧，因為右手邊嘅車速比較快，所以你出嘅時候會比較驚。咁啊，而家教一教你點樣出啦。咁我係打定油燈啦，收慢啦。咁啊，望鏡啦，放腳啦，望慢點啦，俾油啦。咁其實咧，攞翻直車身咧，望鏡咧係會睇得清楚啲嘅。咁啊，留意下。咁喺呢個位置啦，有機會啦，你哋會踩到超速嘅，同埋咧條路有少少斜啊，你會不經意咧偏埋咗右手邊行。咁啊，多啲留意下自己行車位置。前面路口左轉啦，打定左燈啦，話俾人聽，我哋會喺呢個路口入，望左鏡，慢點，靠左。轉完出嘅時候咧，會有少少偏右嘅，因為咧前面咧嗰兩條黃線咧係偏咗右少少嘅。咁啊轉左啦，收慢啦，轉住左啦，收慢睇車，停啦。好啦，後邊的士冇啦喎，準備轉左啦。咁我哋行正直路嘅正中間啦。咁啊望住少少啦，有4車啦，打定油燈啦，收慢啦，望鏡慢點，繼續去啦。咁過車途中咧，咁啊留意下對面有冇大車會影響我哋嘅，咁啊繼續去啦。咁啊繼續去啦，沿住轉右啦，打定左燈啦。望鏡慢點啦，跟住先行緊中間嘅。咁啊指令就會燈口直去，下個燈口左轉，打定油燈啦，望鏡慢點啦。咁啊左手邊有4車啦，咁我哋行右線。嗱咁行右線啦，咁啊留意下咯，前車會唔會有車係右轉嘅咯？嗱冇車右轉，我哋繼續去啦。往兩邊，燈口直去，跟住下個燈口左轉啦。嗱呢條線都可以左轉嘅。咁呢條線左轉咧，我哋右線左轉咧，左轉完出翻右線嘅，咁啊打定左燈啦，收慢啦。我哋轉嘅時候咧，唔可以咁貼左邊咯，因為會影響左線嘅前行車噶咯噃。咁我哋沿住呢條線直去啦。邊拉手掣，前車喐，望兩邊，鬆手掣下車。前面一開二靠左嘅，咁打左燈咯，望左嘅慢點咯。嗱咁前面咧係可感路段嚟嘅，小心啲睇燈啦。箭嘴直去可以直行，一直 keep 住中間線直行，因為可感你未試過咁樣行嘅。箭嘴燈直去，箭嘴燈向上可以直去，綠燈着咗都可以直去。前車喐，望兩邊，鬆手掣，行車啦。一直 keep 住中間線直行啦。嗱，咁啊，一路都係箭嘴燈嚟㗎啦，咁留意下啦。上咗山頂之後咧，咁見到黃架咧，準備 cut 1次線，見到石壆 cut 1次，咁啊 total cut 2次線嘅。咁一路箭嘴直去啦。呢個係上落斜啊，留意自己超速，收慢啦，打定油燈啦，黃架。望鏡慢點，近一條石壆，望鏡慢點，近多條。你見到個 cut 線咧係一次一次咁 cut 嘅，一條一條線咁 cut，
拉翻直車身，再 cut 一條線，往兩邊拉手掣。留意啦，依盞燈係燈口右轉嘅，我哋見到市場㗎啦，見到市場咧就燈口右轉，箭嘴右轉先可以行嘅，唔好跟咗左手邊直佢嘅車行啦，咁你會變咗衝燈嘅。箭嘴右轉燈着咗啦，我哋而家睇到啦。前車喐，望兩邊，鬆手掣，下車。嗱，呢個未轉過彎，慢慢做咯。3萬，轉右。係啦，咁呢度練過啦，文福道嘅。文福道啦，咁啊合併嘅同學仔啦，咁啊需要做斜路停車開車㗎啦。咁啊路線咧就唔需要啦。咁我示範路線先啦，繼續去啦。呢個位望望右嘅慢點，行翻中間啲咧。嗱，留意啦，左手邊黑色車係咪死車啦？右，好啦，繼續去啦。有死車，打燈。望鏡盲點，靠右，落翻直車身，打燈，望鏡盲點，行翻中間，收慢。好啦，前面咧，留意放學有冇車喺度啦，好多車嘅有時。望鏡盲點，靠右，留意四車龍道邊，收慢，望兩邊，繼續行，打靈燈。望鏡盲點，行翻正中間，繼續去。再望遠少少，左前方有障礙物。打定右燈，望鏡盲點，繼續去。落翻直車身，打左燈，左鏡盲點，行翻正中間。正中間嘅定義咧，即係兩邊嘅距離差唔多啦。左轉，即係車身同死車嘅兩邊嘅距離差唔多。轉左，落到斜路之後咧，咁啊有個一開二靠左咧，跟住我哋就翻市場噶啦。咁翻市場嘅時候咧，留意有冇車出啦。有車出就停喺門口停一停，俾架車出咗先入去啦。一架車出入嘅啫，個個市場入口，打定左燈啦。望鏡盲點啦，靠左啦。往兩邊收掣，打定左燈。邊鬆手掣下車，轉左啦。咁啊呢個位置收慢咯喎，睇下冇車出咯噃，有車出就停一停俾佢出咯喎。咁我唔入去啦，冇唔停噶啦。咁啊示範完畢啦。